歡迎光臨多多 Channel， 為女兒探店第一季第1集，嚟到元朗 YOHO MIX。今日我哋嘅目的地係華宴食府，由天橋推門入去，搭條小電梯，再轉右邊就到啦。今日等位都唔算多人，大約等咗15分鐘。一入嚟未坐低，侍應就問我哋要咩茶啦，非常有效率啊，唔使5分鐘壺茶就送到過嚟啦。望下個餐牌先，正常嘅價目表就係咁樣啦。今日我哋嚟就係飲早茶，星期1至5 11點半之前供應。呢度仲有呢啲套餐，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食呢？我哋叫咗8個點心，首先就係黑松露流汁叉燒包。呢個係鮮蝦水晶菜苗餃，呢個菜苗餃呢，好有蒜蓉味嘅，本人都幾欣賞陣味嘅。跟住就係飲茶必點嘅蝦餃燒賣啦。我發現呢度有關蝦嘅食物呢，都幾唔錯，佢真係脆口啦，彈牙。哇！你睇呢幾粒鮮蝦炸雲吞幾堅挺，幾油淋淋。食落口其實都幾唔錯嘅，唔算油嘅。跟住就係手剁陳皮牛肉頭，佢真係好手剁㗎，食落都幾彈口。之後就係香麻煎堆仔，裏邊就係芝麻餡嚟嘅，裏面啲餡就比較少，不過對於本人嚟講都好足夠㗎啦。呢個就係我最期待嘅紅米腸啊！佢嘅餡係蘿蔔，唔係蝦嚟嘅。今日去飲早茶，大概就係食咗呢一個價錢咯，都幾 OK 啊，飽飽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期待下一集為女兒探店。